喺故事未開始之前，我介紹下我自己先。我叫蕭強，27歲。本身呢個名就冇乜好講嘅，但係自從多咗套唐伯虎點秋香之後，我個名就紅咗起身。你咪以為我淨係識 hea 冇做嘢喎？衰衰地我都係個經理仔，我係負責睇住間當鋪嘅。咩話？你話而家冇當鋪？咁係你勾啫。遠嘅我哋唔講，淨係講你住緊嗰一區啊。只要你細心揾下，總會有一兩間當鋪啦。咁當然啦，你拎件爛衫嚟換幾毫子呢啲劇情就真係 TVB 先會有嘅。事實上，我哋連阿瑪尼啊、Gucci、Prada 嗰啲都唔收㗎。我哋最中意係收車同屋契，當然唔少得舊銀紙同古董啦。呢間鋪頭個名叫吉豪，我哋老細姓郝。自從有第8號當鋪之後，我哋間鋪頭就多咗個花名，叫做地字號單跑。係咪好9唔搭8呢？唔好問我都唔知點解。而家啲當鋪啊，唔可以好似舊時咁肉酸㗎啦，基本上就整到成間售樓中心咁，勁大個廳啊，水晶玻璃台啊，大個 LED 芒，高級梳化啊咁。除咗冇模型之外，同售樓中心根本就係一樣。喺咁正嘅環境傾生意，心情都靚啲啦。雖然你喺入嚟之前，可能就已經知道我哋賺嘅係黑心錢。喺呢半年嚟，我都冇見過老細。佢俾咗一個20萬嘅 bank account 我之後，我就冇再見過佢蒲頭啦。呢半年我淨係做咗一單生意，用6萬蚊買咗架8成新嘅瑪莎拉蒂。呢單生意賺嘅錢啱啱就夠呢一年嘅燈油火蠟。咁至於我份人工咯，咪老細貼咯。冇人知道呢條老嘢打咩主意，不過聽返行內人講，佢就冇死錯人嘅。我係呢間當鋪嘅經理，亦係唯一嘅員工。其實我仲有個副經理叫老潘，係個45歲嘅中佬，負責鑑別古董嘅。識咗佢咁耐，都係見過佢2次咋。一次係同老細食飯，另一次係叫佢返嚟鑑別一張民國時期嘅舊銀紙。老潘佢望咗一眼就行咗出去。佢喺門口同我講，就有人拎陰司紙嚟當舊銀紙咁賣，直情報警啦。聽到佢咁講，你都知佢咩料啦。我就唔好意思再叫佢做嘢啦。我大概就係咁嘅情況。我間當鋪喺條好冷清嘅街道，每一日都冇乜嘢做。冇諗過一出事就大鑊，你老味，我竟然做咗神仙嘅阿四，仲要招呼埋啲穿越過嚟嘅客戶。就喺我啱啱開始有啲思想準備嘅時候，劉老六就帶住第一個客俾我，經柯。小京同學大概1米7高，都幾大隻㗎，着住 deep V 嘅粗布衫。最搞笑係佢原來係射呢㗎，即係佢一隻眼望住你，另一隻眼就收埋咗喺雲精度，都唔出奇嘅。人哋殺手嚟㗎嘛，要眼觀四方㗎嘛。就係呢個經柯同學喺殺秦始皇之前喺河邊唱 hip hop， 高瞻遠打住拍子咁送佢，幾有型啊。不過可惜啊，經柯同學學藝未精，俾秦王打咗鑊金嘅。經柯同學嬲到向住佢舉中指還拖啊！就係咁，劉老六送完經柯過嚟之後，就搭的士走咗啦。睇嚟經柯佢仲未喺失敗之中行返出嚟，睇落嘔下咁，對任何嘅事都冇興趣。佢耷低頭望住自己隻腳話：你就係仙境嘅主人啦，係嘛？俾間房我啦，其他嘢我諗到再叫你啦。呢一層呢，住就真係冇乜問題嘅。當鋪上面有2間房同個倉。我同我女朋友包子住一間，我帶咗經柯上去，佢傻更更咁坐咗喺地下度，咦咁話，點解呢？點解呢？我閂埋門行返出嚟嘅時候，先發現自己成頭汗。由而家開始，我就踏上成仙之路啦。而我招呼嘅第一個客，竟然係古今第一次客經柯。我望一望個鐘，我女朋友包子就嚟收工啦。一早就同你講咗我黑㗎啦，你見過幾多個穿越嘅男主角係一開波就有女㗎？就算有啊，都係個靚女啦。包子姓項，全名項包子。佢阿爸係嗰種戴住茶色眼鏡、軍綠色袖套嘅會計佬。佢希望佢個女第日做老師，桃李滿門，好似靈芝包子咁。
但係呢個名為包子帶嚟嘅唯一好處就係漢小姐生到成個包咁。佢喺我鋪頭隔離間包鋪度做知客。佢哋鋪頭呢係賣一種好出名嘅灌湯包㗎。以前包子係做樓面嘅，啲客一講個包子，包子就會擰轉頭應，然後唔係打爛碗就係打爛碟。咁經理唯有調佢去做知客啦。關於呢個部分，只能夠講佢哋經理真係好好人。佢係冇可能會想鹹濕包子嘅，因為我知道嗰個經理係嗰種睇完鬼片唔夠膽自己一個返屋企嘅人，佢冇咁大膽嘅。如果你問我點解會愛上包子，咁絕對係個美麗嘅誤會。有一日我喺條街度行下行下，見到個身材非常好嘅女人，呢個就係包子啦。然後呢個充滿矛盾嘅女人引起咗我嘅好奇心。然後又有一晚，我哋睇完幾套愛情動作片之後，我就俾佢強姦咗。喺佢開心完之後，佢拎住我最重要嘅把柄問我：我係你邊個啊？我坐直身，好痛苦咁講咗一聲：係老婆。件事就係咁啦。包子就嚟返啦，我點同佢講好呢？ Honey 啊，我要做神仙啊，經屙就喺樓上咋。諗到呢度，我嗱嗱聲跑上樓，拎咗套衫俾經屙。佢話呢度係仙境嘅規矩，但係呢條友唔理我，繼續一路口噏噏咁問點解。我知道呢個人脾氣麻麻，做咗成世殺手，最勁嘅竟然係一個人都冇殺過，心情差都合理嘅。我咪大聲問佢咯：你唔覺得你太短啦咩？經屙嚇咗一下，抬高頭問我：我邊度短啊？有咩短啊？關咩短事啊？哇！激到我啊！乜啲古人都咁鹹濕個咩？我繼續講：係你把劍太短啦。經屙喺條底褲度掹咗把劍出嚟。哦，我以為你話我啲頭髮短啊。